迪士尼，迪士尼。同婆婆同家家互動喎，咪住啦，因為佢兩個放咗工，咁咪我哋要排隊，就要起碼4點幾先，我哋再有得再影相嘅。起碼你影相，咁我哋影相有少開視頻，短視頻好冇？哦。會唔會影視頻喎？有互動喎。買咗埋嚟啦，喺度一陣啊，影視頻喎。影視頻喎。落雨呢度，落雨要敬老啊嘛。唔係啊，請餐懵啊。敬老啊。難呀，嗰啲。係嗰啲啊。呢排買啲嘢。嚟啊！呢排。呢度 ，hello，hello，hello，企幾硬，一齊企硬，一企硬，一企硬 ，yeah，give me five，yeah，give me five，give me five，give me five，yeah，聽我講，提幾硬 ，yeah，八掌，提幾硬，耶，好唔該晒，哦，聽我講。
齊企硬，睇到？過咯。要影50蚊。呢度唔使，酒店要啊。聽我講，齊企硬剔嘢。哦。呢度話唔係活動喎，做乜嘢？係咯。哇！仲有點啊？要俾錢㗎。梗係要俾錢。我唔識你啊！唔使錢。我真優惠佢啦嘛！敬老呀！係就係有兩個老嘢嘅，唔係特登嗰啲。我以為敬老啊，唔係啊，仲要排隊添啊！拖住兩個，唉，真係啊！你又拍手仲叫佢放，想點啊真係？佢買嚟嬲佢都冇攞我嘅。係啦。齊企硬剔嘢，齊企硬剔嘢，剔嘢。好犀利啊！好郭富城啊嘛。係咯，幾犀利啊！齊企硬剔嘢。喂，都專影開好嘅喎。好啦。齊企硬，啊調轉啦！調轉啦，幫我攞手機啊！係影啊！點解變烏嘅？發燒。啊！邊個嚟啊？嚟啊！我哋嚟啊！俾阿拎我，喂，再影多張。喂，唔影啊！我咧係喎。我有隻手影啊！很介意好吧？好的。好了，帮我拎起来。帮我来啊！啲公仔拼多多買都得啦。驚咗。睇下咯。你邊入去睇啊？你推住佢入啊！我大姨啊你。大姨喺前面啦，喺前面啦。我去睇佢買紀念品喎。睇啊！睇啫。成部全部都係啦，行一個圈然後即係買啦。
嗰度。嗰邊啊？哇！咁我喺邊個位啊？我唔見你嘅，我喺中間嗰度喎。
買嘢邊度啊？邊間鋪頭啊？買唔買到嘢啊？我哋幫你拍石頭先。哇！會唔會又花費下啦？攞你啲零用現金，你要拼攞嚟嗰種淘寶嗰個拼多多嗰個 scan 嗰個睇下幾錢，拼多 scan 咗佢即刻影個拍照。喂，唔見你嘅喺邊啊？拜拜啦！喺大街餐廳嗰度啊！見你啊！哥迪啊！邊度哥迪啊？見你嘅哥迪那邊。喺邊度啊？依個哥迪士。見你啊！喺前邊啊，應該係嘛？車啊！我喺呢個咩1890嗰度啊！1890嗰度啊！喺中間嗰度啊！你係咪喺中間條大街嗰度啊？係喎。你們上面呢？喺邊度啊？見你啊！我喺啲波波中間嗰度咧，好多波波嗰度啊！睇完未啊？喺個波波嗰度啊！大街度啦，你咪喺前面啊，好多波度啊，啲波啊，你影下出嚟啊，你影下裏邊波度咯，睇下啊，啱巡遊啊，好似見你啊，波度，你影下前面先啊，我都唔知你係邊。你影下你周圍哦。好嘢寶寶，來得巧不來得巧。波度啊！我喺度買咩咯？企咗喺度。誒，見到你啊！行前啦，見到你啊！俾定定啊，行啦，你死又得，算啦。係嘅。曾志偉嘅，哇影咩啦各位係咩啊？曾志偉啊，班都話曾志偉啊，快啲過嚟睇啦！曾志偉啊！
爸爸。啊，再睇啊！唉，曾志偉。點睇啊？仲推到埋去，都埋唔到去，個個都埋唔到去㗎喎，都埋唔到去。